埋到白川身未啊？佢簡直對我神魂顛倒。你幾時見過郭伯虎啊？今晚嘉文，捉白虎嘅任務好危險嘅，你一定要醒目啲。白川係個花花公子。放心啦，我唔會俾自己蝕底嘅。呢個係跟蹤器，我會一直睇住你嘅。送俾你嘅。咩嚟㗎？眼罩。嘉文啊，今晚帶你去我屋企食飯，你介唔介意帶起佢？因為我嗰份人好怪，佢唔中意俾人知我哋住喺邊嘅。咁我哋咪唔去咯。唉，你就我一次啫嘛。你知唔知啊？你係第一個可以見到我阿哥嘅女人。好啦，一次㗎咋。好，我幫你帶。見到信號啦，我哋而家出發。有樓梯嚇。嗯。阿哥，除咗件外套。白川，呢位一定就係你經常提到嘅女朋友啦。係啊。鐵嘉文小姐，你好，我係白虎，你可以除咗個眼罩啦。嚟，我哋飲杯。食啦，阿哥，你知唔知咧？嘉文佢幾乖女啊！識咗咁耐，佢掂都唔俾我掂啊！唔好講呢啲啦。嘉文係個好女仔，你唔好亂講啊！佢真係第一個唔俾我掂㗎。點解話極你都唔聽呢？嘉文除咗係好女仔，仲係國際刑警。點會俾你掂啊？唔好意思，呢度啲嘢食唔係好啱我，我走先啦。由你黐埋我細佬嗰陣開始，我已經將你嘅底起到一清二楚啦。我細佬追咗你幾個月，好辛苦啦。你今日就好好地回報下佢，等佢 happy 下，爽翻鋪。咁就要睇下你哋有冇咁嘅本事啦。信號唔見咗，我驚嘉文 Madam 有危險，其他人即刻 action。
細佬，幾好眼光啊！又白又滑喎。係啊，睇嚟今次阿哥要爬你頭咯咁就梗係讓俾阿哥先啦。我係做細噶嘛。係咯，警察！出嚟！快走啊！哎呦，Peter，警察 Peter，Peter，Peter，嘉文，對唔住啊，我冇實現我哋嘅約定。上面，哎呦！嘉文，等今次任務結束咗，我應承你，我唔會再要你做啲咁危險嘅嘢。到時咧，我哋揀翻個好地方，開間鋪頭，我做老闆，你做老闆娘，好唔好啊？好。Peter， 我會揾一個地方過本來我哋想一齊過嘅生活。老闆娘好，老闆娘好。老闆娘翻嚟啦，做嘢啦。啊 feel 唔 feel 到啊？我都話㗎啦，係咪好正咧？老金老闆娘，又喺度撩女仔。冇啊！喂，加網啦，練咗咁耐都冇加過咁輕。老闆娘早晨。嗱 keep 住啦嚇，幾好，咁先啱㗎嘛。嚟呢度3年，由頭開始創辦咗呢間美肌健身中心。我嘅生活都算係重新開始。
而且揾到兩個好好嘅教練，喜喜同東尼。喜喜又靚女又活潑，好得人中意。東尼又醒目又做得嘢，係我嘅左右手。下次過嚟就係呢個男教練老金，有時會吞泡。係得我一個男喜喜同東尼仲會俾佢搏命。琴日咪教完你咯，死家。如果唔係揾唔到人頂佢，我早就炒咗佢。不過有時你想忍，個天都唔會俾你忍。攰死人咩？終於收工啦，好攰啊！次次收工執嘢嗰陣咧，老金就唔見咗佢啦，賤格！實喺邊度石王啦？我都覺得係啊。好彩老闆娘今晚請我哋食飯啫。係啊。東南亞啲天氣都係熱啫。係咯。好熱啊！咁我哋沖涼先啦，好嗎？好。東尼，嚇？喜喜啊，嗯？冇晒沖涼液啦，我哋攞啲過嚟再沖啊。呢度有啊。冇啦，你唔記得咗啦？行啊，過去先啦。老闆娘，做咩啊？老金想裝你哋沖涼啊！哎呀，我要沖涼啦！我解開佢啦。我而家轉身啦喎。咦？呢度好似有條蟲。你哋老闆娘，報警！你哋如果報警，阿 Sir 嚟到，我都可以告你雙贏㗎。你睇下，哎呀！我見到一條蟲，淫蟲，我揾殺蟲水噴佢，有問題咩？報警！哼，我而家就去。死八婆啊！放落嚟啊！你估佢轉幾耐先停啊？切，話知佢啊！東尼，我哋走。救命啊！兩位呢邊啊？好。坐呢度 O 唔 OK？飲。嚟飲。我都係今日先知咋，原來我哋老闆娘咁犀利噶喎！智慧術嚟嘅啫。好使過我啲好多。誒，係啦，老闆娘，點解我哋未見過老闆㗎？我咪就係老闆咯。我講嘅係你老公。我邊有咩老公啊？咁佢哋點解叫你老闆娘啊？老闆娘呢個稱呼，咪就係女老闆嘅意思咯。不過咁叫到你好老㗎嘛。而且點解我從來都冇見過你拍拖嘅？而家最重要嘅事咧，就係我哋健身房需要一個男教練嚟頂老金嘅位。睇住，去睇下，啊，嚟啦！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叫你老細出嚟。佢啱啱出咗去喎。你哋呢度啲餸啊，酸酸熟熟，點食得落口啊？如果啲餸菜唔啱胃口，我幫你換過啊。唔食啦，攞一皮嘢出嚟。如果唔係，唔好做生意啊！
唔該，我要報警啊！報警！報警啊！報警啊！冇事嘛，大佬？大佬，你點啊？大佬，唔好意思，我係呢度嘅廚師。今晚嘅出品可能唔啱你哋口味，呢餐當我請，麻煩你哋離開。做嫁娘係嘛？同佢上！走！大佬啊，我哋依家走得唔得啊？遲咗啲喎。你哋等住嚟啊！老細，發生咩事啊？頭先班人嚟收保護費，孟經帶走咗佢哋啊！孟經，你知唔知你咁做好大鑊？佢哋聽日實會帶幾十人過嚟搞事㗎。你走啦！喂，老細，頭先我你唔使解釋啦，你聽日唔使嚟返工啊！OK，唔好意思啊，老細。靚仔，你身手幾好喎，不如嚟我哋健身房做嘢啊！人工點計啊？教練，你俾3個月時間我減50磅，你陪我睇戲啊，好唔好？減完先算啦，加油！教練，救我啊！教練，快啲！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咁重你點舉啊？減磅啊！好，慢慢嚟啊！跑咗幾耐啊？半粒鐘啦。你半粒鐘跑得9公里，仲話想減肥？唔得，快啲啦！係啦，加油！你點啊？係啦，keep住動作啊！知啦，教練。係啦，啱啦，就係咁。你哋望咩啊？老闆娘啊，你夠唔夠請孟經翻嚟？真係請啱人啊！佢唔單止身手好，而且每日一起床就開工喎，做嘢都好勤力啊！不過佢日日收咗工之後，唔係睇書就係瞓覺，有時仲聽佢吹口琴添。我覺得佢一收咗工就成個人都唔同晒。老闆娘，你話佢會唔會有一段不為人知嘅過去啊？咁我唔清楚喎，我從來都冇問過佢。不過我覺得佢可能有啲嘢唔想同人哋講啩。
得幾多人喎？睇。喂，哎呀弊啦！你4個衰人做咩全部嚟齊晒㗎？今日你嘅堂咧，俾佢條食個包晒，由2點到7點啊！殺咗我好過啦！你4條友根本就唔係嚟做尖㗎，次次佢哋嚟親，我都從第1分鐘呢到最後1分鐘啊！繼續，1、2、3，繼續，1、2、3。做咩啊？阿媽啊！戰爭4公子又嚟啦！唔緊要，你去啦。有事我會幫你㗎。但係我好驚佢哋啊！放心啦，我會睇住你嘅。睇住我啊，老闆娘。真係見到都腳軟啦！今日你哋4個邊個上先啊？我上先啊！我上你啲貨先，然之後輪住上你啲貨。輪流上嘅。咁你哋想練乜嘢啊？肌肉咯。你個肌肉睇落係削啲嘅，不如今日就練臥推咯。好啊，未練過，你教我啊？嚟咯，教下我哋啦。好啊，教下我哋啊。你嚟啊！嚟，幫手啊！雙手揸實先。哦。吸氣嗰陣向下。呼氣。哎呀，你壓住我做乜嘢啊？放手啊！放手啊！我幫你啊！喂，你唔好掂我啊！喂，唔好掂我啊！你想點啊？你哋唔好掂我啊！行開啊！我嚟幫你拎開佢。你想點啊？唔好過嚟啊！你唔好掂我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做咩啊？係咪咁唔小心啊？我唔係唔小心喎，我係專登嘅。你邊位啊？而家掟親個大佬唔使賠啊！我話你知啊，今日賠硬啊！咩事？嘿嘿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係呢度嘅老闆，我叫嘉文。老闆娘。哦，你就係呢度嘅靚女老闆娘係嘛？肯會啊！呢啲人打我，點計先？咁我哋賭一鋪咯，玩個遊戲。如果我贏咗，你哋4個同我躝出去；如果你哋贏咗，我就陪你哋4個輪流做運動。誒，咪住啊！講清楚，做乜嘢運動先？做咩運動都得啊！哇！嗱，你唔好後悔。我都係啊！唔要你，淨係要你。講啊，點玩？我哋嚟玩個遊戲，你哋4個邊個可以喺我手入邊搶走呢個波，就當你哋4個都贏咯。4個對1個，好 high 啊！係咯。邊個波啊？係咯，邊個波先？呢個波啊！救我啊！救我啊！好嘢！你哋輸咗啦，爛。誒，咪住啊！幾位尊貴嘅會員，今日嘅私教課上完啦喎，拜拜。你睇住你啊！使唔使我送你哋出去啊？走！
萬京，你有封信啊？唔該。係咩事令到你咁傷心啊？我細佬坐監嗰陣，俾我哋嘅仇家打死咗。我曾經應承過阿爸要照顧好細佬，但係我做唔到啊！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故事，我都有㗎。你試下講出嚟，或者會舒服啲啦。老周今個月嘅錢少咗咁多嘅，因為未還錢，我都冇計㗎。我冇教過你啊！捉佢老婆仔女過嚟，嚇嚇佢咪有錢咯，死蠢！老細，我不及妻兒，我哋唔可以唔講江湖道義㗎。你第一日跟我，你講江湖道義啊？好啊，咁你自己出去做大佬，我睇你有幾日命。老細，我跟係因為我細佬，而家我哋唔撈，4個一齊走。哼！你話走就走，當我呢度咩啊？想作反啊！唔記得我係你老細啊？我記得啦，所以咪問老細攞啲錢使下咯。台面啲錢你攞走，嚟！開金啊！入面啲錢啊，我係唔會俾你噶。出得嚟行，唔通仲會怕死咩？夠薑就懟冧我！滄海，阿女，老婆，老婆，好，我可以俾晒啲錢你，你唔好搞我屋企人啊！立鳳，你做咩捉佢哋啊？我哋咪講好咗淨係求財咩？而家都係啊！阿女，冇事啦，冇事啦。爹哋喺度啊，爹哋喺度，唔使驚，唔使驚啊！唔使驚，唔使驚啊！攞到錢啊嘛，掹啦！立鳳，你做咩殺佢哋啊？今日如果佢唔死，聽日就係我哋死。
阿哥，呢種人唔講江湖道義，我哋唔好跟佢啦，我哋攞錢就走啦。阿良，阿良，你冇事嘛？你係咪癲咗啊？我細佬嚟㗎。我冇癲，錢不嬲都係最緊要。嗱，鳳你都幾醒嘅喎，原本可以分4份，而家分2份。係1份。冇事嘛？行唔行到啊？我咩嚟啊？嚟，阿哥你唔好理我，你走先啦。唔得，我應承過阿爸要照顧好你噶。阿哥，最衰都係我拖你落水，你等我去坐啦。我出嚟之後重新做人。你走先啦，唔好理我啦。阿哥你走啦，再唔走你唔切噶啦，阿哥。快啲走啊！快啲走啊！本來諗住等阿良坐完監出嚟，我哋可以好啲生活，所以我揀咗一個冇人識得我哋嘅地方。但係而家，你試下放低啦。阿良而家已經唔喺度，我真係需要時間。時間有好多，但係你要俾機會自己。唞下先啦，可能聽日會比今日好好多啦。仲有咩需要我哋配合嘅？你即管講。OK，唔該晒老闆娘。喂，東嚟，過嚟。做咩？有冇嘢試下試啊？啊，唔該。上面嗰個肥仔係咩人嚟㗎？我都唔知喎。不過佢同老闆娘喺辦公室傾咗成個晏晝㗎啦。仲有咩需要？我哋隨時聯繫。哦，好啊，冇問題。咁 OK 啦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啊！老闆娘，做乜嘢？過嚟。頭先嗰個肥仔實係個好揼水嘅 VIP 啦，佢充咗幾多錢啊？要你親自送佢。邊係啊？係有個廣告想嚟我哋呢度拍。唉，不過出手都幾豪爽㗎。係咩廣告啊？係個飲品廣告。咁到時會唔會有明星過嚟㗎？我對呢度有啲咩明星唔係好清楚喎，聽講叫阿 Pat。使唔使啊？佢好紅嘅咩？佢啊，喺呢度而家最紅嘅男歌手，佢有超級多 fans 㗎。係咩？仲有啊，佢唔止個樣生得靚仔，唱歌仲好好聽添喎。唔知幾多女仔叫佢做老公啊？佢幾時嚟啊？禮拜一。禮拜一啊！你開心啦，係咪想叫佢做老公？做咩要叫佢老公啊？我先唔要喎。佢好靚仔㗎。現場搞掂未啊？快手啲啊！機器點啊？得㗎啦。快手啲啦，吹下佢啦！出名啦！演員嗱嗱聲化妝啊，好唔好？好收到。道具擺好啲啊，嗰邊啊，快啲啊！咁拍廣告㗎喎，睇落好大陣仗啊！得啦，導演，阿 Pan 即刻就到㗎啦。哦，好，住啦。佢嚟啦！佢嚟啦！多謝你哋。今日咧，你哋要乖乖地、靜靜地喺度等我。拍完廣告，我就會同你哋每一個人影相簽名，好冇？各部門數手啲啊，做好準備啊！佢嚟啦！Pan 哥，導演，你睇下。
好靚仔啊！手啲啊 ，Pick 嗰度啦。導演啊，我想問下你，你都知呢條廣告好緊要㗎，但係而家我仲未見到我對手究竟係邊個喎？廣告老細指定要卡娜姐演啊！導演，你都知我哋呢條廣告需要一個好清純嘅 look 㗎。你睇下佢，你話俾我知，佢邊忽清純啊？老細話要佢，我都冇辦法㗎。唔緊要啊，你打俾老細，你問下究竟要佢定係要我？如果要佢，我可以即刻走，廣告唔拍都得嘅。Pick 哥啊，而家霎時間換演員咧好難揾㗎，不如你將就下拍咗佢啊！你啲冇用嘅攞先啦，卡娜姐，老闆電話。喂 ，BB 啊，你喺現場？係啊，我化好妝噶啦，隨時都可以埋位。你幾個啊？喂，幫下手。阿 Pat，你咩意思啊？係你叫老闆換咗我嘅？導演得未啊？Pick 哥，即刻得，即刻得。你唔使去到咁盡。而家仲有咁多時間，不如你嗱嗱聲同老闆瞓多晚，睇下有冇其他機會啊！卡娜姐，卡娜姐，卡娜姐，卡娜姐收工啦，你哋送下佢啊！哦，得，等我嚟，等我嚟。Pick 哥，咁我哋今日係拍晒你啲鏡頭先啦，定係揾到女主角再一齊拍啊？冇對手點拍啊？好，咁我哋今日收工先啦。咁辛苦你咯喎。唔辛苦，唔辛苦。冇搞啦，冇搞啦，今日收工啊！嚇，真係收工啊？我話收就收啦，講咁多廢話，快啲收啦！收工啦！喂，你小心啲啊！佢哋做乜突然間收工嘅？都仲未拍喎，咁就收工啦？你唔見女主角都走咗啦咩？仲拍咩喎？導演，Pick 哥，有咩吩咐啊？我哋可以拍啦。啊？老闆啊，咩事啊？嗰個廣告導演揾你。Pick 哥啊，呢位咧係呢度嘅老闆娘嘉文姐。嘉文姐啊，呢位係我哋男主角阿 Pat 啊。嘉文姐你好。係咪有咩需要啊？我需要佢。其實我哋係拍緊廣告，依家爭個女主角，所以我想睇下你可唔可以借佢俾我用下？我覺得佢好啱啊！我只係呢度嘅老闆，呢件事等佢自己決定啊。咁你想唔想做我女主角啊？導演，你睇下個畫面好唔 OK？OK， 我哋係拍噶咯喎。畫面 OK 噶啦，我哋準備拍啦嚇。嚟，老機。起有幾上鏡。2、1 ，Action！過嚟啊！做咩啊？你個廣告出街啦，拍得你好靚喎，我都覺啊。喂 ，Pat？ 點啊？睇咗廣告未啊？睇到啦，拍得幾好啊！咁咪好咯。大老細都好中意啊。佢話下一條廣告仲想揾你拍啊。不過如果係咁，會唔會影響到我而家份工㗎？你放假再拍咪得咯。我叫導演嗰邊就你啊。好啦。係咁啊。咁我遲啲叫公司聯絡你啊。好啊。拜拜。拜拜。
佢揾你做咩啊？佢同我講話個廣告要拍第2集，可能仲要我去拍，但係我驚同老闆娘講，老闆娘佢唔俾我請㗎。不如我話俾老闆娘聽，話我去探婆婆啊，唔好同佢講話我去拍廣告。咁樣唔係幾好啩？而且老闆娘都唔係我哋話呃就呃到㗎。東尼，一係咁啦，你都去請假，話陪我去探婆婆啊！你知啦，老闆娘佢最信你㗎啦。唔得，唔該你啊，有你喺度，我個心都定啲啊嘛。好啦好啦，好啦。不過一次咁多㗎咋，冇下次㗎啦。一定冇下次，我都知你最好人啊。唔該你啊。行啦，做嘢啦。好，行啦。東尼，你幫我睇下。再補啲唇膏咯。誒，希希啊，導演好。Peggy 佢咧有啲事啊，仲未到，咁我哋陣間係拍咗你啲鏡頭先，等阿 Peggy 到咗咧，再一齊補拍你兩個啲鏡頭。好啊。咁你準備下先，我哋得咗叫你啊。唔該導演，唔該晒。好，你化妝先啦。咁我哋等陣啦。希希啊，做咩啊？你睇下邊個嚟咗？咁點算啊？老闆啊，老闆娘，你婆婆咧？我都係驚你唔俾我嚟啊嘛。你又唔係細路女，我又唔係你阿媽，我攔得住你咩？老闆啊，其實佢你都幫佢瞞住我。我驚佢一個人嚟唔安全，我咪陪下佢啦。係啊，佢係陪我嚟㗎。你真係諗住入娛樂圈？冇啊，我淨係想同阿 Pat 一齊做嘢咋。希姐，導演話可以埋位咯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去啦，我唔係嚟帶你走嘅，我係嚟探班嘅。多謝老闆娘。咁我埋位啦。呢邊啦。老闆啊，我哋過去睇下。大家小心啲。唔該，姐姐。多謝。啲啊，唔該。辛苦晒啦。咁多 fans 啊！多謝大家嚇。唔該晒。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喎。我而家咧入去做嘢先，好冇？大家等我出嚟啊嚇！好，大家睇好啲啊，唔該。好，拜拜，拜拜啦。老闆啊，做咩啊？冇嘢，你去幫喜喜啊。好啊。老闆娘，你嚟揾喜喜啊？我想問下，頭先坐喺你部車入邊嗰個係邊個嚟㗎？我 friend 咯。佢叫咩名啊？做咩啊？你想識佢啊？係咁嘅，喜喜啦，佢咩都唔識，你最好對佢好啲。我梗係會對佢好啦。你睇下，佢而家咪幾好咯？上一條廣告紅咗啦。你應該知道我講嘅係咩意思㗎？講真啦，我真係唔知啊。我去換衫先啦。嚟慶祝我哋今日拍攝順利。其實我今日請你嚟咧，係想同你傾下嘅。跟住落嚟，我有個電影要拍。聽日咧係老細生日，會搞一個泳池 party。我想帶你去見下佢。可能
呢部電影佢會揾你做女主角㗎。不過，做咩啊？你驚老闆娘？其實我覺得你咁大個人啦，你應該做你自己中意嘅事啊。但我今日見到老闆娘，佢好似唔係好中意你做呢行。如果唔係，就唔會有人話俾佢知你拍廣告啊。我覺得你公司啲人唔係咁中意我。我諗應該冇咁嚴重啩。如果真係咁嘅，你仲肯唔肯同我喺埋一齊啊？咁你係咪真心中意我㗎？由嗰日喺健身房見到你，我就已經中意咗你啦。萬京，今日我去拍廣告嘅事係咪你話俾老闆娘知㗎？係啊。咁我要多謝你啦，唔係我都唔知我想要嘅係乜嘢。東尼，喜喜，你今日拍完廣告去咗邊啊？做咩而家先翻嚟嘅？我去咗阿 Pat 屋企啊。你去咗佢屋企啊？嗯。咁你哋兩個有冇做啲咩啊？哎呀，唔好講呢啲嘢住啦。我有事揾老闆娘，你陪我一齊去啊。老闆娘，今日好攰㗎啦，快啲返去唞下啦。聽日放你一日㗎。唔使啦，老闆娘。其實我今日過嚟係有事想揾你商量㗎。我想辭職啊。想入娛樂圈？阿 Pat 佢同我講咧，佢話我好啱做呢行啊。而且聽日佢老細會開個泳池 party， 佢想帶我去見一見佢老細。佢話如果啱嘅，下部戲嘅女主角可能會揀我。喜喜啊，娛樂圈五光十色，的確好吸引。但係咧，娛樂圈亦都好複雜。你個人咁單純，一個人去，我驚你會蝕底。老闆娘啊，我又唔係3歲細路，我識保護好自己㗎。一唔係咁啦，健身房份工我幫你留住。如果你喺娛樂圈做得唔開心，實現唔到你嘅願望，你隨時可以翻嚟，橫掂我都喺度。但係阿 Pat 佢同我講啊，佢話做呢行最緊要就係專注。我想盡全力試一試啊。咁好啦，既然你已經決定咗，我就應承你。祝你一切順利。多謝你啊，老闆娘。唔係，嘉文姐至啱。咁我休息啦。老闆娘，你係咪好擔心佢啊？一係我陪佢去啊。我會睇住佢噶啦。我都未嚟過咁
大嘅 party 㗎。係啊，我都係第一次啊！希希，你睇下今日嚟咗咁多人，佢哋係咪都係嚟見工㗎？唔知啊，有咁多人喺度，你今日仲有冇機會㗎？試下咯。有佢喺度，我一啲都唔擔心。好啦，而且你都喺度。希希，啊？時間差唔多啦喎，去見老細啦。可唔可以俾東尼陪我一齊去啊？好啊。係。呢邊。老細，嚟叫老細。老細好，我叫喜喜。果然係個靚女啊！唔怪得我班朋友咁冧你啦。朋友？咩朋友啊？Pat，呢度有我識嘅人咩？Pat，你做咩啊？係咩朋友啊？到啦。今晚可以 happy 啊！係啊，有啲 happy。喂，虎哥，喜教練啊，忙緊啊？冇喪啊！不如除咗佢俾我哋睇下。咁冇身材遮住晒做咩啫？使啊又冇蝕底係嘛？我見到呢幾個人就唔舒服啦，我想走先。大家咁熟，盞等你舒服下啦。嚟都嚟咗啦，不如坐低傾下偈，當大家識下啦。係咯，咁樣冇禮貌啊！佢哋都係老細嘅好朋友嚟㗎。嚟，咪同佢哋傾下咯。你唔記得咗我哋嘅目的啊？我再同老細傾下拍電影嘅嘢啊！坐下啦。Pat，我唔想拍啦。唔想拍？唔想拍都需要同老細交代噶嘛。嗱，你喺度等住我先，好快㗎。老細，走咯。阿 Pat，有事就嗌我啦，好快嘅。喜教練，今日輪到我幫你上課，我教你點樣 happy，好嘢嚟㗎，正嘢嚟啊！睇住啦，正啊！試下。我哋唔掂呢味嘢，我哋走。做乜嘢啊？掂我？冇掂咯！你哋想點啊？嚟啦，扮咩上菜啫？唔好走啦！你哋做咩啊？乜嘢啊？行開啊！試下啦，好爽噶！東尼救我！我住晒啲嘢啊！俾翻條肉筋你哋唔好過嚟！你走啦！死啊！唔好過嚟啊！放低把刀啊！放開大佬啊！講明先啊！你冇整傷我啊！收聲！忍住啊！收聲！喂，要生定係要死㗎？死嘅要加錢喎。加錢？加幾錢啊？加錢？到你。都話嚟㗎啦，因住啊嘛，你係真係傻嘅啫。唔好掂佢。忙咩啫？要喺呢度搞咩？抬走啊！嚟啦嚟啦嚟啦！你想點啊？到你。
大佬上先啦，嚟啊嚟啊！老公，做咩啊？唔想睇住朋友俾人搞？我陪你一齊睇。到呢個啊！一齊啊！一齊啊！快啲啊！喂，老闆娘啊，我有份禮物送俾你，就嚟到噶啦，記得收啊！吓，拜拜。醫生點啊？佢哋胃入邊有大量嘅精神類藥物，破壞咗佢哋嘅神經系統，同時令佢哋嘅肝腎迅速損傷。嗰個袁東尼全身多處骨折，馬希喜，我哋懷疑俾多人性侵。咁仲有冇得救啊？我哋盡晒力啦，但係器官已經衰竭啦。你哋去見最後一面啦。希希，對唔住啊，老闆娘，我唔應該唔聽你話。唔係，你好乖。邊個做㗎？係人命，仲有個4個水。對唔住，老闆娘，我保護你，對唔住。老闆娘，
鐵家文，你揾嗰幾個人前2日有不在境內嘅證明？冇可能。我哋已經查過啦，前幾日就已經離開咗我哋國家。同時醫生話，嗰2個受害者死前精神屬於極度混亂嘅狀態，可能有各種幻想。佢哋講嘅嘢冇可能成為呈堂證供。咁你意思即係話，你哋而家唔會拉佢哋啦，係嘛？佢哋已經離開咗我哋國家。你哋冇咩問題啦嘛，可以走啦，唔好阻住我哋做嘢。點啊？發泄完未？有冇舒服啲啊？我真係好冇用，俾嗰啲壞人逍遙法外。你想做乜嘢，我都會陪你。得我哋2個可以咩？可以。你之前咪同我講過嘅，話唔係聽日會好過今日咧，係咪？入嚟啊！阿 Pat， 你係咪真係中意我㗎？係啊，我下部廣告嘅女主角都揾你演啊！你話呢？嗱，我哋聽日睇完日出，我帶你去見老細。真嘅？唔准呃人哋喎！我點會呃你啊，傻豬！阿 Pat， 我驚你睇唔到聽日嘅日出喎。你喺我屋企做咩啊？我要報警，你即刻出去！如果呢個地方報警有用嘅，你早就坐緊監啦。我今日就係嚟對付你嘅。我都想睇日出啊！你知唔知？你喺呢啲狗嘅眼入邊，代表住啲乜嘢？就好似東尼同希希佢哋喺你哋呢班禽獸眼入邊一樣，係獵物。你係點同嗰4個禽獸勾結埋一齊㗎？我啲錢都可以俾晒你嘅。由一開始，由佢哋入你健身房開始，佢哋就已經接觸過啦。為咗錢做埋啲咁嘅嘢，你個人渣唔死都冇用。啲錢都唔係我收㗎，係我老細收㗎。你老細係邊個？我唔講得㗎，佢係最大嘅毒梟，佢勢力好大㗎。我講出嚟，我會死得好慘㗎。唔講係嘛？信唔信我一吹口哨，你30秒之內連渣都冇得剩？我真係唔講得㗎。喂，我講，我老細係白虎。
富哥，你嗌我哋過嚟做咩啊？阿 Pat 而家點啊？阿 Pat 已經失蹤咗幾日啦，你哋啲嘢，佢肯定已經爆晒出嚟。佢係你嘅人，出咗事梗係你咩啦？你唔好唔記得啊！係我使錢請你做嘢啊，我先係你老細啊！係咯，老細，咁你哋而家俾嘅錢唔夠使喎，你哋要加錢，一人加1倍嘅價錢。咁你不如去搶啦！你唔俾啊？警察如果揾上門嘅，咁你覺得係你哋麻煩啲啊，定係我麻煩啊？咁不如，咁都啱嘅。咁一係俾錢佢咯，我哋就當係破財擋災啦。係咯，俾啦，我都唔想坐監啊！我哋咪使啲錢咯嚇。收聲！俾你啦，立鳳。錢就轉咗啦，唔該做嘢乾淨啲。已經使咗錢㗎啦，我唔介意使多少少，做低埋你哋。光頭，聽到未啊？問緊你啊！你懟冧阿 Pat 佢，幾錢啊？我查到阿 Pat 已經將銀行啲錢全部攞晒出嚟。如果你可以懟冧佢嘅，嗰啲錢咪俾晒你咯。好趕咩？趕住上機啊！你哋放我手啊！入面全部都係錢嚟㗎，我俾晒你啊！我俾10秒你，諗辦法走啦。
喂，周 Sir。老闆啊，係咁。我以前個國際刑警上司周 Sir 應承幫我哋一齊捉白虎，幾時喐手？最快都要聽日啊！睇嚟我哋要自己去揾白虎啦。如果唔係，佢會走啦。睇嚟佢哋想喐手先。走。辣鳳，好耐冇見。我唔想見到你。佢係邊個？我同佢有牙齒印，呢個人留翻俾我。我留低幫你。唔使，你啱滿走，我搞掂完佢，再接你。咁你小心啲。
點解要幫嗰個女人？你究竟為乜嘢？我唔止係為咗幫佢，我亦都係為咗我細佬。你眼入邊淨係得錢，我同你講乜嘢你都聽唔入耳，你唔會明㗎，你更加唔會明嗰個字情啊！我等咗成晚啦，一直喺度估，到底係辣鳳翻嚟問我攞錢先啦，抑或係你過嚟送死先？咁你有冇估啱啊？冇所謂啦，橫掂結局都係一樣。聽日嘅呢個時候，我肯定可以去到我想去嘅地方，繼續探我嘅世界。國際刑警已經應承我，會全力揸捕你。我今日嚟就係為咗打低你。聽日呢個時候，你一定坐緊監。就憑你？我哋卒之成功咗，舊天人會永遠俾啲壞人贏㗎。冇理，我做唔到咁多嘢。走啦。
講個好消息啦，白虎喺醫院俾人拉咗。 Pat 同嗰4個衰人嘅屍體都揾到啦，佢肯定走唔嚟。係咯，所以話個天係唔會永遠俾啲壞人贏嘅。咁個天有冇禮物送俾好人㗎？老闆娘你咁好人，個天應該會送個老闆俾你喎。不過呢度冇啱我嗰杯茶喎。喂，周 Sir。好，我知啦，我即刻翻嚟。誒，老闆娘去邊啊？我以前嘅上司揾我，我有任務。不過你仲未同我講，你究竟中意飲邊一款茶喎？啊？